Hello， 咁樣依家翻到嚟呢，我就要打上級嘅機械邪龍獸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出翻上次出過嘅舊極體啦。咁新手嘅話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啊老手嘅上次打咗嘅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會比較易啦打呢關。咁如果唔係，我可以睇翻我用完全體打嗰段片嘅，係啦。咁樣點解我會話容易咗呢？其實話容易又唔係話真係容易好多，因為始終海王獸都係仲俾人黑緊嘅，係啦。咁就有聖龍獸喺度撐住啦，係啦，聖龍獸開技啦。咁大家見到係一開始係真係輕鬆啲嘅。咁我就唔會俾呢隻灰色嘅暴龍獸搞掂啦，係咪？我唔會俾佢喐到，我係唔可以俾佢喐，係啦。好啦，話咁快第一彎完成，第一彎唔係問題嚟嘅，其實最尾個關先開始難打啦。咁就盡量秒殺啦，係啦。因為灰色嗰啲係好煩噶，佢煩嘅原因呢，就係其實佢攻係比較高啫。喂 ，miss， oh shit！點解會 miss 㗎？咁聖龍獸唔出得技啦，一出技基本上坐唔到技㗎啦，係啦。咁都係靠呢個格鬥獅子睇下會點啦。格鬥獅子打暈佢啊嘛，冇㗎啦，路開技嘅就係依家唯有路用攻擊搞掂佢啦，希望搞得掂啦呢彎。搞唔掂會有少少煩啦。OK， 搞掂咗，儲技時間到啦又，好可以努力儲技。哇！呢隻蜜蜂真係好煩。哇！又嚟啦，繼續帶唔儲技係唔得㗎。呢個真係你唔儲技入到去皇關係好大鑊。哇 ！Miss OK 喎，幫我儲多一下喎。好嘅，唔該晒，唔該晒格鬥獅子獸。嗱，係咁嚟到最後啦，咁樣哎呀，大鑊開錯技添。唔緊要，本身應該係要打啡龍嗰隻嘅，係啦。咁就依家先開始打都未遲嘅，我相信係啦。咁就秒咗隻蜜蜂先啦。哇！下一波攻擊好大喎，喂，又開錯，唔緊要。其實應該係殺小怪先嘅，不過做咗個錯誤示範啊。哇！咁就冇啦，打王啦，係啦，因為聖龍獸可以開技啦。雖然暈咗，但係都中咗，成功嘅係。咁就係啦，喪打王啦。咁要儲夠攻擊啦。哇，痛！黐線！呢隻好邪啊，真係呢隻邪龍啊，好變態啊！呢隻邪龍。實在太邪啦佢，係啦，好攻擊，仲有埋爆擊添，唔錯唔錯，附送爆擊，好嗱開技啦，梗係有技點開唔開？好搞掂咗啦嗱，咁就今日咧就其實咧兩隻舊極體都算係難打嘅，咁如果話真係啱啱開始玩，咁我建議打翻豆豆王子獸會比較輕鬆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，係啦，咁樣就係呢個機械邪龍獸嘅上級。好啦，咁樣祝大家打多啲碎片，打到多啲嘅碎片啦，同埋如果想得到我更新更多嘅資訊，咁你可以訂閱我，多謝晒大家喺度撐住啦，係啦，聖龍獸開技啦。咁大家見到係一開始係真係輕鬆啲嘅。咁我就唔會俾呢隻灰色嘅暴龍獸搞掂啦，係咪？我唔會俾佢喐到，我係唔可以俾佢喐，係啦。好啦，話咁快第一彎完成，第一彎唔係問題嚟嘅，其實最尾個關先開始難打啦。咁就盡量秒殺啦，係啦。因為灰色嗰啲係好煩噶。
哇！呢隻蜜蜂真係好煩。哇！又嚟啦！繼續帶唔草記係唔得㗎，呢個真係你唔草記入到去皇關係好大鑊。哇 ！Miss OK 喎，幫我儲多一下喎，好嘅，唔該晒，唔該晒格鬥獅子獸。嗱，係咁嚟到最後啦，咁樣哎呀，大鑊，開錯記添，唔緊要，本身應該係要打啡龍嗰隻嘅，係啦。咁佢煩嘅原因咧，就係其實佢攻係比較高啫。喂 ，Miss， 哦 shit， 點解會 Miss 㗎？咁聖龍獸唔出得技啦，一出技基本上儲唔到技㗎啦，係啦。咁都係靠呢個格鬥獅子睇下會點啦。格鬥獅子打暈佢啊嘛，冇㗎啦，路開技嘅就係依家唯有路用攻擊搞掂佢啦。希望搞得掂啦，你話搞唔掂會有少少煩啦。OK， 搞掂咗，草記時間到啦又，好可以努力草記。Hello， 咁樣依家翻到嚟呢，我就要打上級嘅機械邪龍獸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出翻上次出過嘅舊極體啦。咁新手嘅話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啊，老手嘅上次打咗嘅，咁就 OK 啦，咁就會比較易啦打呢關。咁如果唔係，我可以睇翻我用完全體打嗰段片嘅，係啦。咁樣點解我會話容易咗呢？其實話容易又唔係話真係容易好多，因為始終海王獸都係仲俾人黑緊嘅，係啦。咁就有聖龍獸，佢依家先開始打都未遲嘅，我相信係啦。咁就秒咗隻蜜蜂先啦！哇，下一波攻擊好大喎！喂，又開錯，唔緊要。其實應該係殺小怪先嘅，不過做咗個錯誤示範啊！哇，咁就冇啦，打王啦，係啦，因為聖龍獸可以開技啦。雖然暈咗，但係都中咗，成功嘅係。咁就係啦。喪打王啦，咁要儲夠